多嘢咁樣。唔係啊，佢係扮嘅咋。佢想整成係邊個字啊？最高去上呢度先得啦，土瓜苑呢一度咧就已經係最終點啦，大家就已經開始四散啦。聽講話尖沙咀嗰邊咧有啲好大嘅節慎嘅，啲人我諗可能就喺度諗啲事啦，即係自己處理好自己嗰啲。手上的物資啦，咁啊帶啲嘅所謂嘅證據俾人哋捉住把柄。咁啊，今日同大家一齊嚟見證咗四個多月以嚟首次民陣順利舉辦嘅大型活動。希望今日的人數是可以超過200萬啦，我們就會有一次光輝的勝利的。好啦，到此為止，香港時代革命，香港人復仇，香港人君子報仇十年未晚，報仇是要講方法的，大家一起想好的方法，最好是在不犯罪犯法的情况下去復仇。拜拜。